Now. Bring me Nakamura Or bring me my champion on Saturday, November 19th, for the first time ever, kick off WWE Survivor Series weekend with NXT TakeOver Toronto. It's the showdown in the sixth as Shinsuke Nakamura collides with Samoa Joe for the NXT Championship and Asuka defends her NXT Women's Championship against the returning Mickie James. It's NXT TakeOver Toronto on Saturday, November 19th. Tickets are available. 好啦，各位听众，各位叔格迷，咁嚟到我哋呢个叔格时报，我哋呢个节目。Tickets <are> a r T N A R H，、OH, 新日本。总之，任何同叔格有关嘅嘢，我哋都会讲。咁我就系你哋身处响加拿大多伦多嘅节目主持人 Rick，咁就诶，一、呃这个礼拜我哋就迟咗开 show 啦。原本就九点整嘅，o k 咁而家都已经九点十八分啦，即系你哋香港时间啦啊！ 我哋多轮多時間就唔係啦，因為我哋上個禮拜日，OK，我哋就教好時間，OK。我最驚同最 <laughs> 最最唔想撞、呃、到嘅時間就係十一月至三月呢段時間，因為誒、呃、我哋教慢一個鐘，OK，咁就誒而家我哋。 即系呢一邊同你哋香港啊或者台灣嗰邊啲時間呢，就已經係相差十三個鐘。OK，咁就我啊平時翻工，即系如果即系大家熟都知噶啦。OK，我放工放七點。OK，跟住誒，即係早一兩個月仲系行緊下令時間嗰陣時，翻到屋企都仲可以食個飯、沖個涼先至做節目，舒舒服服咁樣樣。而家就冇乜可能噶啦，而家就。 O、okay, K，一翻到嚟揸車翻到嚟都已經搭半，O、okay? K，即係剩翻半個鐘時,時間。O K，嘢又冇得食，涼都唔知有冇得沖。O、okay? K，即係我即係做節目啊，就喺我房間、okay? 我就是、房度做嘅。O K，我怕咗就係即係即翻工，O K，成身塵咁樣入間房咁樣樣就即係呢啲我少少潔癖啦，<laughs> 你當我係咁啊，就嚟緊呢幾個月我諗都會比較上。 啊難啲嘅啦，咁、嗯、啊有時如果係遲咗少少嘅就啊、呃，如果可以嘅就啊，儘、呃、量啊、呃、將就下，OK，<laughs> 因為因為人有,有,有時因因為我我近期翻工我都會有少少遲放嘅，有有有,有時可能會 OK，因為因為最近誒、呃、安排咗我一個 job 係、呃、有陣時可能要 require 我要。 遲放可能十五分鐘咁樣樣嘅，OK，咁就誒、呃，如果日後係誒、呃，即係個 show 係有少少遲嘅，可能係十五分鐘或者二十分鐘嘅，就誒、呃、可以得話就請忍耐一下，OK，咁所以就就咁啦，咁啊同埋先講少少節目安排上嘢先啦，因為嚟緊下,下個禮拜，OK。 我哋下個星期嘅 show 咧就誒、呃、有少少時間上有少少變動，OK，因為我諗阿、啊、Johnny 應該又係誒、呃、，well 佢之前之七月八月嗰陣時就誒、呃、放咗個大假，OK，跟住過咗呢一個八月，即係去到九月至依家咧就頻頻多嘢做，就頻頻需要出國，咁就變相咗下個禮拜佢應該又係誒、呃、出去做嘢，咁啊變相咗禮拜五咧佢就誒唔。呃嗯 得閒，咁啊變咗佢得禮拜四啊可以錄到節目。我自己就差不多，我下個禮拜五我都錄唔到節目㗎啦。OK，因為下個禮拜五即係即即即即唔係晒命啦嚇。OK，即係下個禮拜五即係大家都知道㗎啦。OK，上上花火 series 嚟緊，即係話 WWE 佢哋成班咧就會上嚟我多倫多一邊。OK，咁、嗯、我下個禮拜五就。 会开始有啲 function 啊之类噶嘛。下个礼拜五系我哋朝早十点钟已经有一个 function 啦。第一个我唔知系第一个 function 定系第几个，我我唔知啦。OK，咁就诶嗰、呃那个 function 我会去嘅。咁就变相咗下个礼拜五我都录唔到节目，咁所以咧我哋就下个礼拜咧就会改为礼拜四。 同一時間啦，都係啊、呃、晚上九點就啊、呃、會錄節目噶啦。咁下個禮拜就會有我同阿 Johnny 就同大家講縮講咁啊。但系呢個禮拜就得我一個 solo 啦佢就唔知誒、呃，好似去咗台灣。佢好似同我講話，咁就誒、呃、等佢下個禮拜翻嚟就誒同、呃、大家傾下啲縮嘅話題啦。咁、嗯、講真嗰句，其實呢一個禮拜嘅 show。 话题咧其实真系唔好多，其实如果你话新闻上嚟讲，呢、就是、个礼拜都算静噶啦，其实算好静噶啦。咁诶、呃，唯独是我哋可以讲下嘅就系、是、诶、呃、上个礼拜日啊，应该系上个礼拜日。OK，新日本就有场 Power Struggle 嘅 show。OK，咁呢一个 show 讲真啦吓，就嗱呢一个 show 都系 good show 嚟嘅。OK。 但系如果話誒係咪好睇到一個程度係即系話有啲嘢啊你一定要睇啊咁樣樣你即係你你唔可以錯過嘅咧冇其實就 <laughs> OK 啊、呃、但係呢個 show 都好睇嘅咁你中間你誒、呃、有好多 match 啦、嗯、咁我而家走咗去佢哋新日本嗰個官網嗰度 OK 佢哋而家新日本嗰個官網就改咗版 OK 而家我都 仲需要一啲時間嚟到去熟習佢呢個新呢個版，OK？誒、嗯，某程度上我覺得誒冇、呃、以前嗰個咁方便，OK？我唔知佢改嚟做乜，OK？以前嗰個方便好多，咁但係我而家就睇下佢哋誒上個禮拜日嗰、那個，即係我大約逐場逐場講啦。今日會多少少時間？今日就咁又誒 dark match 嗰度，佢哋都係啲 six man tag 啊。 例牌呢啲做头场噶啦，OK？你 j u i c e Robinson 小、小岛聪同天山广吉就对住金光辉明，诶、呃，呢、這个中西学同埋永田裕之。咁、嗯、讲真一句，OK？呢一场其实我自己都有兴趣，因为我就想睇个新人阿、啊、金光辉明嗰、那个啊、呃、表现点样样。咁、嗯、其实啊。呃 基本功非常之扎实。OK，你你依依啲嘢係你永遠喺新日本嗰一邊咧，你係永遠睇到呢一點就係佢哋啲新仔咧嗰啲誒基本功係你會見到係好快就可以做到好扎實。而你 WWE 嗰邊咧，OK，你譬如 Nia j a z 啊，你 Bronson t r m 啊呢一啲 OK，你練咗差唔多成年幾。 啊，有冇年嘅？冇、嗯、啊，差唔多成年啦你都屌都係得啖屁嘅啫。OK，咁、嗯那個原因，OK 嗱，我可以咁樣講，OK、哦。我禮拜日嗰陣，我聽咗阿 Dave Meltzer 嘅、okay? 嗯《Recent Observer Radio》，OK，咁佢又講咗個古仔，OK。個古仔就係誒，佢好似話係大約幾個月之前，佢同阿 Chris Hero。 倾过一个话题，就系、是、讲关于新日本啲新仔，佢哋啲进步啊，嗰啲進即系嗰啲 progress 嘅程度，点解会系诶同比興其他道场或者 WWE 自己训练出嚟啲会好，即系会相差咁远嘅咧？啲基本功可以，而我哋睇到呢一场譬如金刚辉明，OK，佢同台嘅有啲乜嘢人？ 譬如小岛冲、天生广吉、永田裕治，呢三个系曾几何时？如果大家唔记得嘅，佢曾几何时系响一间团体入边系做过 m a y event e r 嘅人嚟嘅。OK，小岛冲啊、天生同、啊、埋永田都攞过诶、呃、I W G P 嘅重量级冠军啦。曾几何时都做过 m a y event。e r OK，而你试下走去睇下 W W E 嗰边。OK。 你要一個新仔，OK，可能係出到兩個月，你會唔會見到佢出到兩兩個月至可能半年之內就會可以對住啲譬如 j o 娜、Randy Orton 啊依一類型咁樣樣嘅真係 m a y e v e n t 或者曾經做過 m a y e v e n t 呢啲咁嘅人物咧，你係唔會見到嘅。而但係你見到喺新日本入邊咧，係會經常係會。 見到呢啲咁嘅新仔，或者好似就算以前你而家去咗墨西哥嘅田中翔同埋小松洋平呢啲，甚至乎以前你啊，誒、呃，我我我我諗高橋高橋廣夢誒嗰啲都都曾幾何時以前都都試過就係、是、即係喺呢啲咁嘅 six man tag 嘅誒情況底下，係會可以同呢啲係曾幾何時做過 m a y eventer。 而且係誒佢哋嘅功力，佢哋嘅能力係有翻咁上下嘅，即係去到嗰、那个那個位嗰、那個程度嘅人係可以同佢哋一齊打一場比賽，或者同佢哋踢添。而喺依一個情況底下，係可以令到班新仔係可以吸收更多嘅嘢，而學嘅亦都係學可以學得好多。所以我哋以前成日話你 NXT OK。 你點解會放啊？中一真富啊，什麼租嗰啲會流向 NXT？其實個作用係咁樣樣，只不過 NXT 佢哋 OK，佢哋有佢有有有過呢一種咁嘅 mentality，但係去到最後我哋發現嘅佢哋個個做法唔係咁樣樣，你都唔會見到而家中一真富係即係會經常會同一啲叫做一啲新仔。 嚟對對困，OK，h o 誒溝 w 嘅唔係話完全冇，但係甚少，OK。而最牙煙嘅就係、是、OK，你你試過你唔知，但係好似上個月咪先先至嚟過一單咯，一一件即係一件新仔，走去同阿 Canta 佢哋嗰啲即係打踢 Team 咁嘅情況底下就整傷，即整鬼傷阿、啊、Canta，OK。咁 即系呢啲你可以点样 justify 嘅？呢呢一个我我我先唔唔讨论。但系即系如果你响一个叫做处理得当嘅情况底下，你安排一啲新仔嚟到去同一啲真系有翻咁上下级数嘅人嚟到去打嘅时候，系的而且确对啲新仔系有好大好大嘅帮助。咁呢一个亦都系我我相信亦都系新日本点解新仔会？ 即係可以 progress 得咁快嘅其中一個原因。OK，咁跟住嗱、啊，我見到 Twitch 嗰度有人話好叻。OK，呢依一個要睇下有冇方法假搞啦。OK，如果 OK 翻嘅你就誒陣間再同我講啦。我而家一路做節目一路教。OK，咁啊跟住就譬如去到正式場 show 嘅第一場，你都係嗰啲八人 tag team 嗰啲誒。呃 啊 r e c o l e s h a p 拍住 David Finley，跟住兽神虎面对田口龙佑，同埋跟住 CMLL 嗰三個 t i t 啊嗰啲，即即名我唔讀啦，OK？誒，即系依依一場亦都係一場比較上，即系比較上得意啲嘅比賽，即係比較上即系個節奏明快啊，會有好多啲 Lucha 嘅 spot 啊，咩嘢？依依一場亦都好睇嘅。 咁啊、嗯，但係誒、呃、比較上爛啲嘅，OK。依一依一個我諗係全場 show 最爛噶啦，OK 都。都都叫做你啊，本間真碧嗰一隊 GBH 就拍住一個翻版 Triple H 嘅 Hustle 對住一個崩 show 著誒 Chase，好似係 Chase Owen 呢個係，同埋一個高高橋裕二郎誒好。 唔客氣咁講一句 o k o s h u t a s 有機會入選我哋全今即係今年全年最差選手之一，OK，即係 OK，我我我我會咁講就係、是、你醫翻好嗰個頸傷，OK，花成年，OK，醫翻好個頸傷，OK，你你翻出嚟打，我覺得係即係要俾翻個 respect 你，咁但係問題係你你。 而家出翻嚟，OK，你做嘅你都系完全扮一个系另外一间团体嘅某一个 top star 嘅，无论招式啊装出啊好多嘢，你都系完完全全模仿就完。但系你又唔系话鞋趣嗰只，而我完全睇唔到你嗰種個人特色。咁你打嗰啲比赛完。 又又完全係好平凡平平無奇，有陣時仲係好似呢一場都係一場 bad match 添喎，即係響響我嗰、那個 p i n i o n o k 即係我我自己個人 opinion，覺得，咁就變相誒、呃，我唔知道阿 u c t o u c h 跟住落嚟會點樣繼續同 Buller Cup 點樣玩落去啦吓、啊，即係我而家見到而家嘅 Buller Cup 咧。 你又加咗個 Bone Soldier，OK，、okay? 跟住你間唔中出咗個 Chase Owen 出嚟，即係 Bone Soldier 依一個角色咧，即係令我諗起以前你 WCW 嗰個 NWO，OK，、okay? 唔係 WWE 個版本，我先要強調，OK，即係 Bone Soldier 嗰個角色咧，某程度上似以前 NWO 嗰個 Finson 啊，你記唔記得邊個 Finson？即係以前 WWE 嗰個 Virgil，OK、okay?。 即係又係啲完全唔起眼嘅角色，打啲比賽又唔係話特別好，因為行出嚟即係你,你,你都你你都唔係唔係太清楚究竟嗰個 purpose 嗰個作用究竟係點樣樣嘅。而家我覺我我睇一幫 soldier 出嚟做嗰一樣嘢就係基本上同當年啊，阿 f i n s o n 嗰個嗰、那個情況係完全一模一樣咯。 跟住你重量級雙打，OK，你誒、uh, Tangalua 同埋 Tama Tanga 對住 Uchihashi 同埋石井智允，win, um, 我唔會話爆冷嘅，咁但係就誒、uh, 出乎我意料之外，就誒佢哋唔俾阿石井同埋阿 Uchihashi，咁就誒仍然俾一個誒、uh, Gorilla of Destiny。 就繼續 keep 住條 title，但係呢一場我我個人覺得啊，係佢哋近即係呢呢一年內啦吓 o k 叫算好睇咗㗎啦，呢一場比佢比佢哋之前嗰啲，佢我我,我已經覺得叫好睇咗㗎啦，呢一呢一場我我覺得即係誒、呃、某程度上都阿石井同埋 U U s h 嗰邊都都即係歸功咗好多，同埋誒長 match 本身個、那個反應啊、啲 h i t 啊，亦都係。 比相對比翻，即係佢哋之前嗰啲對手，即係譬如佢哋打個 b r i s k l e s 啊，嗰啲係完全你打嗰陣時，你睇到個場係靜英鈊嘅，咁依依一場就叫做好翻好多噶啦。跟住個 Super Junior Tag Tournament 嗰個決賽，OK，你誒、呃、一個 Rampage 就對住 ACH 同埋石心泰二，咁有一樣嘢我上個禮拜都講過就係、是，我好中意 ACH 同埋石心泰二依一隊嘅，OK，我好期待佢哋繼續響。 誒，uh, 我諗 Nova 咯，我諗佢哋應該喺 Nova 嗰邊就就會繼續誒、uh, 打 a m 因為 ACH 佢係誒嗱佢已經係同誒 Irish 就決定解約，咁佢就即佢唔係話而家即刻走，OK，佢係誒即我跟進翻少少資料就係佢係應該係會誒、uh, 會留到今年年尾，OK。 佢一路留到今年年尾，佢先至诶会走嘅。即系我啱啱呢个礼拜我再跟进翻少少消誒消息嘅。咁、嗯、我谂佢应该可能会打埋个诶、呃、final battle 先至走。咁、嗯、就诶、呃。而我见到出边有一啲所谓嘅诶摔角新闻平台就话佢可能入 WE,、so、far, 呢一个 WWE，但系我蘇花喺我嗰邊咧。 即係關於 WWE 同埋 A.C.H 之間嘅嘢咧，就完全毫無拉楞嘅。OK，咁就誒、呃，因為我而家聽我我而家所聽到嘅所有嘢，OK，都係話 A.C.H。OK，佢個目標係日本。OK，佢想去日本打。OK，無論新日本又好，或者如果就算唔打新日本嘅，OK，你 Nova 都叫做叫做 OK 啦。咁樣總之佢想去日本打嘅。 O.K. 咁但係 W.W. 嗰邊咧我就完全一啲聲氣兼動靜都冇噶啦。O.K. 咁但係依一場 tag team match 就 Rapunkey Face 就贏咗，咁就佢哋就賽後就挑戰恩伯獎，咁啊例牌都係依啲咁嘅 tag tournament 咧，你邊個贏咗嘅話咧就啊 number one contender，咁就嚟緊就誒、呃、Wrestle Kingdom，Rap。 Punky Face 就會打呢、這、一個一、這個音 box，OK？咁我覺得幾好嘅，因為你嘗試諗下，OK？基本上差唔多近，好似係咪近依依三年都係你喺誒、uh, Wrestle Kingdom 或者好多啲新日本嗰啲大 show 咧，你但凡係。 Junior tag 嗰啲咧，好多时都系唔知 Triple Threat，甚至乎飞刀科 e 咁样样。你，<laughs> 你你你你谂下，你你,你,想想你,你对上一次响呢啲咁嘅 Major 大 show，你一个 Junior tag 嘅誒、呃、冠军赛，系真系两队单拖嚟对打嘅。OK，近年已经好少噶啦。OK，咁。 佢終於佢哋今年 OK 嚟緊呢一呢一屆嘅誒 Russell Kingdom 就啊、uh, 可以係真係一隊打一隊咁樣，我我覺得都 OK 嘅，我我,我覺得幾好。雖然佢哋兩個即係佢兩隊都打過好多次嘅，咁但係我諗 Rapunkey Face 佢近期都係鋪緊佢哋拆火嗰一樣嘢。OK，咁我唔睇好。 Rapunzel vs Wrestle Kingdom，佢哋嗰一場咯，我我我懷疑佢，即系我懷疑啫吓 o k 我而家暫時乜都唔知嘅就係、是，即系我懷疑係誒 Rapunzel vs 呢一個 Wrestle Kingdom 十一咧，係佢哋最後一次誒嘅、呃，即系啊 Rocky Romero 同埋啊 Chamberetta 就兩個聯手，我我諗可能 Chamberetta 之後就唔知唔知去邊啊，我暫時唔知咩事住，咁、嗯、啊。呃 跟住就中場休息，佢哋就誒、uh, 公佈咗佢哋嚟緊嗰個誒，uh, 好似叫 World Tag League 係嘛？OK，因為佢哋嚟緊又有個誒，uh, 即係嗰啲 tournament 啊。OK，我要 double check 翻先嚇佢、uh,，即係係啊 World Tag League, okay, World Tech League、uh,。OK，咁佢哋嗰個 World Tag League 今今屆咧誒啲隊伍 OK，啲啲隊伍我就。 暫時唔講太多住啦，OK，我淨係想講一個人，OK 就比較上 surprise，OK、OK, 就係一個 B i l l y 根，OK，B i l l y 根就走咗入去一個新日本就誒、呃、參加呢一次嘅 World Tag League，OK，、OK, 咁就其實呢單嘢嗱嗱依依一個原本我唔知嘅，但係誒、呃、我知道有啲。 蘇國記者係早兩個禮拜之前已經係收到風話佢會過去，OK，但係就誒誒乜都唔講啊咁樣，咁就有點而擔心啊 B 跌根，同埋有點而擔心呢個 tournament，OK，、okay? 佢係拍住嗱、啊，如果冇記錯話，佢係拍住阿阿 Ustaus s 嘅，OK。 你拍住阿、啊、UC t a t s u 而阿、啊、B D 跟佢而家嗰個年紀，OK 有翻咁上下啦。五我唔記得咗佢五啊幾啦。OK 呢一個而家要即刻 double check 5,、欸。佢五誒五啊四、五啊六嗰啲嗰啲左右啊。如果冇記錯啊，五啊三。OK 佢五十三歲。OK 你要一個五十三歲。 誒、呃，我唔知佢依啲叫唔叫应应唔应该叫半退休状态嘅独立选手。OK，而家独立啦，因为佢唔系喺 WWE 噶啦嘛。OK，嚟到去打一个新日本嘅 Tournament，一个 Tour。OK，嗱，而家睇下佢呢个 Tour 个行程。OK，誒、呃，由十一月十。 八號開始，跟住就差不多無間斷。誒、呃、嗱，廿一號嘅頭啦嚇，但係就一路走走到落去一個十二月十號。OK，對 B 呢根嚟講會應該會好辛苦。OK，個原因係因為你第一佢真係五啊三歲。OK，你有你你你有咁翻，即係你有翻咁上下年紀。 而你誒 B 呢跟之前我，我我我諗，即係我記憶所及，佢係冇乜日本嘅比賽經驗嘅人嚟嘅。OK，即係喺啲日本團體啊。OK，你你去即係你 WWE 去日本打翻自己嘅嘢。OK，呢依啲例如我啦嚇，但係你而家真係打緊另外一間團體，一個完全係即係 Strong Style 風格嘅一間新日本。OK。 你一第一件事你一你，你一定唔会，你你一定唔惯，OK？你而且会好辛苦，即系我记诶、呃、记得诶阿、呃、Dave Mels 讲嗰个古仔，就系当年啊 e DBRC d y 同埋阿诶诶 David Bob Smith 佢哋诶走翻去日本打嗰阵时，即系佢之前诶、呃、打过 WWE，后来走翻过去诶、呃、打日本。 佢哋第一件事係真係唔適應，雖然佢哋之前係有打過日本，OK，但系佢哋打完日本之後，跟住誒又翻翻過去，即係美國 WWE 嗰度打，OK，跟住打完之後，跟住有一輪佢哋又翻咗去日本嚟度打，係第一件事係即刻唔適應，係即刻冇辦法係適應到嗰種、呃、即係嗰種好體力化、好黑，即係好好硬橋硬馬嗰種 style 嘅。 嗰種咁嘅打法，OK，係對佢哋嚟講係好辛苦，同埋誒你個 tour，OK，、okay? 嗱雖然你如即路程即行程上面，OK 係未至於話好似 WWE 嗰啲咁咁辛苦，因為因為佢哋係打一個 tour 一個 tour 咁樣樣，OK，咁誒。呃 只不過就只,只不過就係、是、OK，佢哋係由十八號一打打打成廿差唔多廿幾日 OK，而你擂台上嘅風格係有翻咁上一眼嘅時候 OK，而你仲係一個五啊三歲嘅人 OK，你究竟頂唔頂得順？呢一個係一個問題啦。咁、嗯、我諗你、呃、啊同阿 Billy 跟拍親嗰啲對手 OK。 我谂点都会因为佢嘅年纪会就住佢嚟嘅，OK 咁，但系始终诶诶诶都系会比较上辛苦少少。而佢个 partner 如果冇记错嘅阿阿 Ustaal 就我哋头先都讲过啊，佢而家个状况唔系好得噶啦。OK 咁变相咗就诶，佢、呃、哋两人嘅表现系点咧？我建议大家唔好期待。 OK，你可以嘗試試下睇嘅，但系就你唔好誒誒將個期望擺得太高，就覺得佢哋可以打一場即係極度精彩嘅比賽。依樣嘢你真係唔好諗啦。OK，咁、嗯、跟住講翻個 show，跟住就休息翻嚟之後就 IWGP 嘅輕量級單打，你有 k u s 對住 Bush，咁、嗯、你俾翻 k u s 一個，我覺得都幾正常噶啦。OK，問題係佢一個。 r u s t l e Kingdom 嘅對手係邊個嘅啫？咁啊，個 Time Bomb OK 就向呢一場比賽打完之後就誒爆出嚟啦。OK，唔係零六十，亦都唔係 r i d e Back，OK，亦都唔係 Cody r o s e 而係一個高橋果夢。咁我講真嗰句誒，我覺得你搞咁多嘢，原來你都係鋪下高橋果夢翻嚟嘅。我個人覺即即。 我个人感觉上，我觉得有少少嘥咗，okay? 有即系高桥广木，即系唔系话高桥广木唔好，但系问题系诶、啊，即系你高桥广木系咪真系有嗰种咁期待感啊？即系即系你你哦，佢、啊、一翻到嚟就就会好爆咧。 又又唔系，因為你之前響啱啱今年年頭嗰個 C，我我佢好似響 CMLL 嗰、那個、uh, Fantastic Mania 嗰個 show 嗰度，佢都有出現過，佢都有打過。而最搞笑嘅就係而家阿高橋坊，即係而家高橋廣夢翻嚟係用翻佢本名，就唔係用佢啱啱依一年內佢用嘅一個誒、uh, Kamaitachi 嗰個名。一個我我就。 個人嚟講覺得有點而奇怪，因為誒、呃、之前你阿、呃、高橋廣夢用呢個卡 a m a t a c h 呢個名，佢係誒成名，呢個名係係係 establish 咗嘅。而佢年頭翻去新日本打用翻，即係繼續用呢個卡 a m a t a c h i 依個名嘅時候，係誒、呃、有反應喎，係 OK 嘅喎。咁、嗯 而家佢返到嚟啊！突然间用翻本名做，我觉得有点而奇怪咗啲。咁但系就诶、呃，高桥广梦同埋 Kushita 响 Russo Kingdom 十一嚟对打嗱、啊、比赛嘅质素，呢、這、一个唔需要担心，咪一定冇问题。OK，诶、呃，只不过到时期待就系佢哋两人系诶、呃、会打成点样样嘅啫，咁呢个可以。 即期待下啦，OK，咁啊跟住就誒白、呃、人 tag 嗰度，你 Kaos 對住 Bullet Club，誒依依一場亦都係一場分 match，OK，、OK, 幾即係我會覺得係幾 Irish style 咯，呢一場 match，OK，、OK, 因為都係啊誒 Bullet Club 嗰四個誒、呃、做翻佢哋自己嗰啲即係你可以話叫鞋出得咁多啦，即係啊 Adam c o 啊同埋音 box 佢佢哋。 誒，uh, 再加埋呢個 c a n d l o Mega 佢幾個，OK，佢都係玩呢啲噶啦，OK，咁啊、uh,，surprisingly 被偏嗰、那個，OK，係啊，Ocada，OK，ok okay, 我最初以為誒誒，uh, uh, 即係做箭靶嗰個應該係外、呃、道嘅，但係誒 c、uh, a n d l o Mega 就偏咗呢一個 Ocada，、ok、咁、嗯、我覺得即係我覺得上算 make sense 嘅，即係起碼俾你一個 t 嘅就係 Canelo 咩計？呢？一個人係的而且確係對可以對阿江田係誒有翻咁上一程度嘅威脅。如果唔係，我點解可以喺呢一個 WrestleKingdom 度嚟嚟對挑戰你啊？OK，我贏依個之質唔係流嘅咩？OK，咁、嗯、啊變相咗成個 story 啦。我覺得幾 make sense 嘅。咁、嗯、啊跟住啊 no 咁啊啊唔係 no，哎呀 never 無差別冠軍。 柴田勝賴打依一個 evil，又係幾 surprise 嘅，竟然會將條 b e l l 俾咗呢一個 evil、OK? 嗯。OK，咁我唔知道佢哋會唔會喺 Wrestle Kingdom 嗰度嚟嚟打一場 re-match。Atch, OK，而但係有一樣嘢，我我我諗緊就係會幾奇怪嘅。OK，因為如果大家咧，say, 如果係唔知道嘅，OK，哎我唔知咁講，我我會唔會爆劇？OK。 因為我跟住落嚟想講嘅係誒關於 revolution pro，OK，、okay? 佢哋應該係琴晚啊，OK，因為佢打兩晚嘅，OK，但系我諗嗰場應該係琴晚，OK，就誒、呃、打咗一場 show，而嗰場 show 嘅 main e f e n 係 set super junior 對住一個柴田勝賴，柴田勝賴就贏咗呢一個 revolution pro 嘅冠軍。 OK，即系打贏咗 set saber。OK，咁我喺度谂，OK，你啱啱呢个礼拜日，你輸咗條 n e e r 跟住你嗰頭就贏翻人哋英國 Revolution Pro 嘅嘅誒軍軍腰帶。咁我即刻成，即系我即刻又喺度玩，即系自自己喺度玩一啲 fantasy booking，就係你會唔會喺 Reso Kingdom 嗰度？ 嚟個做一個所謂嘅 title defend，OK，、okay? 即系 defend 嗰條 Revolution Pro 嘅腰帶，你就求其揾一個係響 Revolution Pro 打嘅一個英國選手，OK，嚟到去做冠軍防衛戰，OK，咁你而家喺新日本嗰度就有一個叫做 Will Osprey。 O.K. 咁你会唔会揾阿 Real Osprey 喺呢一个 Rustle Kingdom 度嚟对打柴田呢？呢、這个我唔知啊，呢、這个我纯粹觉即我我我自己癫癫地去度谂埋晒呢啲咁嘅嘢嘅啫。O.K. 可唔可能我都唔知啦吓、啊，但系诶、呃、Real Osprey 打柴田，我觉得几有趣嘅，两个风格完全唔相衬。O.K. 一个天一个地嘅。O.K. 咁但系我觉得。 唔係話唔可以做嘅，唔唔唔係唔可以做嘅，你你可以嘅。O、okay? K，有陣時呢啲天馬行空嘅嘢唔係唔得嘅，只不過問題係，咁你 e v i 嗰度嘢又點搞咧？O K，你 e v i 你揾邊個嚟對挑戰佢一條 n e t 冠軍咧？O K，我呃唔出啦，而家暫時。O、okay? K，即係有有啲咩即係好嘅 idea，我而家真真係真係諗唔到。O K。 如果咁嘅情況底下嘅時候，我只能諗到嘅就係你點都係會俾阿柴田走翻去一場 rematch 嚟到去打阿、e、阿 Evil 嚟到爭翻嗰條 Nether 攻軍嘅啫。OK，即係我暫時我諗到嘅就係呢一個，即係佢哋可以做呢兩樣嘢。OK，但係要二選一噶啦。OK。 如果你係選佢打阿 Will Osprey 嚟到去做嗰條 Revolution Pro 冠軍嘅防衛戰嘅話，咁你阿 e v i 你就你你有機會坐冷板凳，或者唔知可能要 set 佢，可能又係打啲頭場嘅，即係嗰啲 Six Man Tag、Eight Man Tag 之類咁樣樣噶啦。OK，咁、嗯、所以就睇下佢點安排啦嚇，睇下佢哋點安排。看看 跟住落嚟，Coleman t 分，嗱呢场一定系 Match of the Night 噶啦。OK，呢一场超好睇。彭乔洪之对住一个 s e n a t o OK，我睇紧呢一场比赛嘅时候，我个脑海入边喺度谂紧一样嘢。OK，就系、是、，less，即系 less，如果大家唔知道，OK。 誒嗱，uh, 正確年份，即係我講緊阿阿內藤哲也，佢誒、uh, 考一個新日本入門試嗰一年，我唔記得咗係邊一年啦。OK，但係我記得好清楚係真田勝也係同阿內藤係一齊兩個係一齊誒、uh, 去同時考嗰個咁樣嘅誒、uh, 新日本入團嘅考試嘅。OK。 兩個人一齊嘅，OK，即係佢唔係兩個識得結伴咁樣樣嚟到去啦嚇，即即係佢哋係同一個 class 嘅。咁、嗯、我諗緊就係點解當年你會收阿、啊、萊藤而唔收阿、啊、真田聖也嘅咧？點解你唔兩個一齊收晒咧？OK，咁呢一個我係到而家我都冇冇答案嘅。呢、这、一個係跟住你到最後，真田聖也就唯有走咗去啊、呃！全日本當其時仲係阿武藤揸旗嗰段時間。 O.K. 咁啊，佢佢去咗全日本。咁我谂紧嘅就系，即真田圣也，你见到佢响呢一场 match，其实唔止呢一场 match。你你其实一路以嚟，我我觉得真田圣系一个非常之好嘅选手嚟嘅。In ring wise，O.K.、Okay? 擂台里边，佢一个打比赛，佢佢系好有 talent。O.K. 佢啲嘢好道嘅。O.K. 啲招式啊，又又非常之好睇，亦都係，總之佢打到佢可以打到好比賽嘅嘅人嚟，in ring 能力佢係咩 eventer 級數噶啦，OK，你可以抽成佢一個問題就係啊佢個格，佢有冇嗰個格先？因為暫時嚟講嚇 s a n a n a 都係俾嗰個感覺就係、是、誒、呃，我會揾啲乜嘢人嚟到去。 你對做做一個比較咧，我開頭有諗過後藤陽央幾係咪一個好好嘅選擇？即係即係後藤陽央幾個問題就係 O K，佢打比賽又冇問題嘅 O K，但係佢嗰個格 O K，佢個角色嗰個格 O、okay, K 又係有點而係你睇耐咗，你會覺得好 flat，你會覺得佢嘅方舞者一個。 依一個咁嘅角色，你你你你，我唔識點形容，你過時啊呢啲咁 samurai 武士啲咁樣嘅嘅角色，係究竟係過時啊，定係你本身你皮 promo t e 啊，或者係你嗰啲言行啊？你睇下而家阿內藤嗰啲言行，OK，佢都係有。 嗰种好好特殊一一种好独特嘅格，甚至乎你以前你有中级增幅重喺度嘅时候，OK，佢系你根本冇人似佢，OK，诶、呃，彭乔亦都差不多，OK，咁你阿神纳塔个、那个物，即系而家佢唯独是有一个问题就系你依然你会觉得佢好似好无毒咁样样。 咁冇冇嘢嘅，佢而家都係響呢個攞先嘅 l a p l 裏邊都係一個叫做我我諗佢，我唔知佢排第三定排第四啦。OK，因為你 b o o h 嗰啲係早到先，而且佢今年又贏過冠軍啊成。OK，佢我我我諗阿 s e n a t o 呢啲可能係叫排第四。OK，但係佢表即係佢比賽能力係好好嘅，只不過係就係、是、誒、呃，我唔知道而家阿 s e n a t o 同新日本嗰個關係係點樣樣？我唔知道佢係咪即係簽長約 full time 呢？啲咁樣樣咧。我希望係 full time 咧。咁如果係真係 full time 嘅話，誒、呃、真田勝友，我覺得係可以係第三個，你可以放去上去做一個即係一個所謂新世代嘅 main fan 嘅誒一個人。OK，我話三個啊，另外嗰兩個就係阿、啊、內藤同埋阿阿奧卡達。 O.K.，咁你可以可以即系你你而家系的而且确，你,你,確你生人本系即真系需要人嘅。O.K.，咁诶、呃，如果你有得用嘅新 p a r t n 嘅时候，你你我我谂嚟紧二零一七年，你可以尝试谂多啲嘢，或者系诶嚟到去构思多少少安排嚟俾阿阿真田成也嚟到去做多少少嘢，因为一条友条友真系得，条、这、友、个、真系掂。O.K. May E Fan 奈藤哲也打呢一个 Jay Lethal，原本啊要打呢个 Michael Elgin 嘅。OK，咁而家事后即系马后炮吓。OK，如果呢一场系打 Michael Elgin 嘅话呢，效果就会好好多，完全唔同晒。但系而家打个 Jay l e t h l 咧，诶，我谂真系啊 Jay Lethal 真系我都噏唔出究竟系啲咩问题啦。OK，佢真系完全冇办法 connect 到日本嗰个 crowd。 O K，佢真系完全冇辦法。我唔知係即系我我我一路睇嘅時候，我一路喺度諗緊嗰個解決辦法係點樣樣。O、okay? K，究究竟阿阿 J Lee 到點樣樣先至可以喺日本嚟到去嚟到去 get over？我諗唯一一個辦法就係即係，因為你你你之前 L 緊，你都係誒靠嗰個 G One 個 t e n 咁樣樣。O K，咁但係當然阿阿阿 L 緊亦都係有其他嘅誒特別長處，因為佢。 即系佢，一為 tough man，OK，佢即系一個 powerhouse 咁樣樣。咁、嗯、誒，日本觀眾某程度上都係中意睇翻啲即系 legit tough guy 依啲咁樣樣嘅風格。咁、嗯、啊，Michael Elgin 表現到呢一樣嘢出嚟，而且係佢嗰段期間喺 G One，佢唔係係淨係一晚起一晚止咁樣嚟到去做，佢係晚晚咁樣嚟到去可以即系即係。 用用時間兼實力嚟到去 establish 到佢一種咁樣樣嘅風格嚟到去俾觀眾睇、哦。我我係一個 powerhouse，我係一個 tough guy 嘅人。OK，即系 Michael e l g i n 都即 Michael e l g i n 都唔係一個即係所謂嘅一朝一夕」就，就即係一晚起一即即唔會佢佢唔係一晚就可以喺日本令到啲觀眾接受佢嘅人嚟嘅。OK，即係佢佢都係花咗一段時間嚟到去 establish 誒、呃、佢。 誒而家嘅角色啊、呃，或者佢成个人所有嘢，而阿 J l 呢套亦我我谂系呢依一样嘢系佢佢其中一样誒冇嘅机会。o k 佢好似我幾所及，佢好似未試過響誒、呃、新日本係叫做話係留足一個 tour 咁樣樣嘅情況嚟到去打，OK？即係就算學。 即係我依一個月 double check 翻，就算可能有嘅，可能都係啲后數啦。但係而我幾索級佢冇嘅，OK 都係間唔中嚟一晚嘅。誒、呃，跟住唔知幾耐之後又間唔中嚟一晚咁樣樣嘅啫。即係而我幾索級咁變相咗 L，唔唔唔係 L 嘅阿 Lizzo，J Lizzo 佢本身嗰個風格就唔係話太過 stand out 嗰種，即係喺日本嗰邊個環境，OK。 佢打嗰種就類似好似輕量級咁樣樣，但係實質佢又冇，佢又唔係話好輕量級啊。OK，即係依一樣嘢，我哋以前都都討論過就、啊，就係阿阿阿阿阿 Roger Strong 嗰個問題。OK，點解 Roger Strong 佢誒阿外道最後都係誒冇揾到佢去打新日本？呢、这、一個亦都係一個原因。OK，咁啊 J Lito 亦都係誒，即係即係又係犯下同一個問題。 咁變相有啲觀眾睇佢嗰個時候就冇辦法 get 現到，OK，你你究竟你而家係一個輕量級選手定係第一個重量級？你係完全你你你你個層次唔即系你唔夠分明，你你嗰個角色，咁變相一啲觀眾就冇辦法嚟到去即系一下子就接受到阿阿 Jade 呢？所以成場 match 其實講真嗰句，其實場 match 唔差嘅，阿阿阿萊騰。啊啊內藤 同阿 J.D. 做打呢一場本本身場 match 係 good match 嚟嘅，但係誒、呃、你唔會覺得呢一場嚟一場係可以放入一個新日本嘅一個大 show 嘅 main event 咯，係唔你你你 O.K. 如果你呢一場你你放去做可能 call main event 或者係 main 三嘅 O.K.，我覺得 O.K. 嘅咁，但係問題係你你冇辦法你呢一場係。 诶、呃，冠军赛，I C 嘅冠军赛，你一定要你一你一定要放去做咩 f r i e n d a 噶。咁但系问题系个对手问题，咁依一个冇办法。内藤依一场佢冇冇啲咩错误嘅，但系只不过就真系你冇办法，你临时拉夫你 Elgin 又眼角骨爆又双鬼埋，OK 咁你临时拉夫要拉一个 J Lito，咁就冇办法。咁变相咗就。 诶，依、呃、一场 show 去到后尾就同我哋上个礼拜讲嘅一样啦，吓彭乔打赢咗呢个新纳塔，就自自然然升上去走去挑战呢一个诺胜嘅 Nobles 嘅大佬，就争呢个 IC 冠军，咁就诶喺呢个 r u s s e l l Kingdom 嗰度嚟到去打。嗱、啊，咁而家铁胆嘅呢，就诶有诶等先吓，四场五场嘅诶、呃、冠军赛就即系 r e l l Kingdom 嗰度落实咗噶啦。 你阿奥卡达就打一个 c a n n y Omega，彭乔就同阿内藤就争 IC，跟住你 Rapunky Face 就打一个 Young Bucks，跟住你仲有边个啊？你仲有阿、啊、Kushita 就打一个高桥广梦，OK。而家啊争啊争在就系柴田嗰边系究竟佢点样样嘅啫，OK？究竟佢系走去？ 爭翻條 Neva 啊，定係去頭先講過啦。OK，你 defend 嗰條 Revolution Pro 嘅腰帶，I have no idea。同埋就係 World t e l e y 佢哋出嚟嗰個結果究竟會係點樣樣？OK，咁 World t e l e y 嗰度我等到啊 Johnny 下個禮拜翻嚟，我先至同佢討論，即係關於呢一次嘅 World t e l e y 先啦。我諗我哋兩個都會有，我我唔知會鬧定係點樣樣，I don't know 但。但係今年嘅 World t e l e y 隊我。 即我個人嚟講，我都唔係咁吸引嘅啫。OK，唯獨是就係睇下吓，我要 double check 翻個 line 粒，up, 因為我唔記得咗係咪阿石井係同阿阿後藤嚟到去拍嘅。因為如果係嗱、啊，如如果我記憶冇記錯，係後藤真係後藤同石井拍嘅話咧，我希望佢哋兩個贏。OK，如果係真嘅話，OK。但係因為而家呢個新日本個官網咧，實在誒、呃、真係冇以前咁方便。 O、okay, K，或者我唔熟习，即系我我我未诶熟习得晒啦吓。O K，咁啊啊，Well，at t e 呢嗰度我哋下个礼拜先至再讨论。O K，咁啊讲翻个 W W E 嗰边，W W E 其实呢个礼拜都新闻都少噶啦。O、okay, K，Donald Trump 呢个我真系唔好想讲。O、okay, K，即系我唔想讲呢条烂毯。O、okay, K，即系诶。呃 <laughs> 死又開咗，突然間好似唔講又唔得，即係我依個禮拜我有個 friend 同我講過一樣嘢，就係、是、誒，即係佢自己暫時誒、呃，即係佢結咗婚，但係就未有仔女。但係我哋，但係我哋身邊嘅朋友都係誒、呃，即係開始會有仔女啊之類咁嘅嘢噶啦。OK，咁啊，佢依個禮拜同我講咗一樣嘢，就係、是、OK 一個。 系，系啊，系一个前 W 唔啊，唔系前 WWE，因为系 WWE 嘅 Hall of Famer 当选成为美国总统。OK，咁系系成件事本身系好玩，但系你叫我点同我嘅下一代嚟到去解释一个本身系种族歧视、歧视弱势社群、歧视即唔系歧视女人，即即唔尊重女人诶。呃 又即系又好唔尊重其他一啲叫做有特殊性取向嘅一啲人嘅一条爛毯，响 <noise> 一个完全毫无嗰個工作经验，即系政治经验啦吓嘅情况底下，可以当选总统，你叫我点同我啲下一代解释呢一呢一回事？ 我自己我都答唔到，即系我都答唔到佢呢个问题。O、okay? K，但系呢条烂摊嘢我就唔点多讲嘅，因为费事讲太多政治。O、okay? K，我哋依个系摔角嘅 show 嚟，O K 唔系政治 show。咁就诶 W W E 嗰边小新闻到离奇呢个礼拜，基本上你要讲嘅你都系讲阿 Sengara 打人嗰单嘢啫，即系打阿 Chris j h a i c h o 因为其实成单嘢就系、是。 因為佢 WWE 一個禮拜，唔係依個禮拜，上上個禮拜開始嘅啦。佢哋就去歐洲做巡迴，即係誒誒一時又去英國，跟住去蘇格蘭、德國，好似誒誒好似唔知今日啊。佢哋會去到西班牙嗰邊噶啦。OK，咁啊，佢哋做依一個歐洲巡迴咁就佢哋誒上個禮拜一嘅時間。OK，佢哋由 英國嗰邊就轉去蘇格蘭做做嗰場 raw，OK、OK, 咁啊喺個巴士嗰度呢，就阿 Singara 呢就唔知就唔知做乜，OK 就喺個巴士嗰度就喺度整埋晒啲好怪亦都好撚煩嘅聲音，就煩到巴士上邊幾乎所有人咁滯，咁啊好多人都叫佢即係即係收聲啊咁樣樣，咁但係就條友就變本加厲。 就唔停，咁啊去到最後，OK 一個後台大佬阿 Chris Jericho 就決定上前就話 shut up 咁嘅樣，跟住 s a n Cara 就嚟個一個反應就係 fuck off 咁嘅樣，然之後我記得個消息話翻俾我聽就係、是、阿 Chris Jericho 誒、呃、嗰、那個反應就係、是、即係 oh really 咁嘅樣，即系即系即系。 好唔係，你你同我講法？啊，唔係唔係，你 off, okay, 即係你同我講法？off，OK，即係大佬你係咩級數，我係咩級數，大佬，即係，但係後來係講咗大約兩句左右嘅咋。s 卡就一個左拳飛，即即一個左拳就飛埋去啦，OK，即係係成件事係好快，係冇人係估到。 阿 s e a n c a r r o l 係會嗰一刻突然之間就會走走去出拳，OK，咁就誒、呃、後來巴士上邊啲人就誒即係分隔開佢兩個，去到最後啊，啊，阿 Sean c a r r 就俾人踢出咗個巴士，OK，即係而家即係有,有一一個即係好多啲蘇角記者，OK 講翻呢件事嘅時候都誒、呃、會講一樣嘢、就是，就係有一個謎，OK。 咁如果阿 s a n Kara 系俾人踢出个巴士，OK，佢当日究竟用乜嘢方法嚟到去诶，可以去到当晚 r 罗嗰个举办会场嗰度咧？OK，即系即系即系可可能佢俾人踢出巴士嗰、那个嗰、那个地点。 同嗰個場館個距離唔係話真係相差得太遠，但係如果你喺個高速公路嗰度俾人踢出個巴士嗰度嘅話呢我唔知你點接的士啊之類咁樣 d o no t k n w ok，所以即成單嘢搞個搞笑在係依一樣嘢咁，但係就另外一樣嘢搞笑就係、是、WWE 暂時就冇對阿 Sin Cara 做過啲乜嘢行動，而當晚喺 Raw 嗰度就依然放佢同阿 Rich Swan。 就打 Team 對住 n o m d a 同埋一個 Brian Kendrick，OK，、OK? 咁唯獨是而家就係、是、誒、呃，我哋知道就係、是、誒、呃、WWE 已經下令咗阿、啊、Sin Cara 就要去誒、呃、做一個叫做 Anger Management 課程，中文我唔知嗰啲係咪叫情緒管理課程啦，但係我總之我唔理啦，我響我,我 Facebook 嗰度係咁寫噶啦，OK，即係類似啲咁嘅樣啦嚇，咁就誒。呃 但係咧，因為你 Sin Cara 講真一句係已經喺呢兩年嚟咧，依一單已經係第三單嘅啦。即係如果你話喺後台打交，對上一次應該係響好似喺 Summer Slam 嗰段期間，OK。而嗰次佢嘅對手係 Simon Gage，OK、okay?。而再上一單我都唔 exactly 記得係誒幾時嘅事啦，OK、呃。誒，但我記得嗰個對手係 s h a m u s o、okay? k 真人打交啊，而家唔即响後台發生爭執啊，唔係唔係啲咩咩劇情啊之類咁嘅嘢。咁我諗緊嗰一樣嘢就係、是、，OK，你 s Cara 你本身係係你係墨西哥選手，而你而家 WWE 係好需要墨西哥選手，但係而家你個 s Cara 個角色已經係玩到係基本上你已經係冇乜話題性。 你賣嘅產品又唔係話真係賣得特別多，OK？而家你 WWE 又唔係話真係要靠你嚟到去，即、就、系、是、要要賺錢啊之類咁樣樣，OK？而你墨西哥選手，OK？你而家除咗 Sin Cara 之外，OK？你你仲有個啊、呃、Calisto NXT 嘅，你仲有個都唔知嚟緊仲有冇辦法做得起嘅呢、這個誒、呃、Andreas Amas，OK？、Okay? 即係個 s a m b r a 跟住你個 Grammatic 又又嚟緊啦。OK，我唔知 exactly Grammatic 系係誒、呃、會幾時過到嚟誒、呃、美國長住啦吓、啊、OK，而家佢仲喺墨西哥嗰度搞緊佢嗰啲佢啲嘢啦嚇，咁、啊嗯、就唔唔知要等到幾時。OK，胡澤陽我諗快啦，即係如果啊，即係講日本嗰邊啊，胡澤陽都應應該差不多啦。OK，近期佢都都見佢響誒一個 Performance c e n t e r 度都多咗，咁佢啊啊。啊啊 阿、啊、胡泽阳嗰度都應該都都 ready 嘅，反正佢上個禮拜都打咗，佢喺 dragon 机嘅最後一場咯。OK，咁啊胡泽阳都差不多噶啦，咁而家係等啊 Gramatica m 嚟嘅啫。咁變相 OK，你墨西哥嘅選手你唔係話冇 OK，咁你唔係話真即係我唔覺得你真係咁需要啊。Sincara 咁，大係你又唔響佢身上。 又做啲咩處分啊？做嘢咁樣，即係我哋不嬲知道你 WWE 不嬲都係 double standard 噶啦，OK 咁，但係你 s c a r r y 呢一個就完全係莫名其妙呢一、這個，我哋完全唔知，OK 咁啊。另外就即係如果要講新聞嘅話就，就誒依一個琴晚嘅，OK 誒、呃、Roman Reigns 就突然之間就誒。呃 喺嗰個 WWE 佢哋而家嗰個誒、呃、歐洲嗰個 tour 嗰、er、度咧，就 pull off 即系 pull out 咗，OK，即即即係原本安排佢打嘅嘢咧，就完全 pull out 晒啦，就冇去奮打，OK，原因未明，OK，但係誒依一方面有人問過 Dave Meltzer，就究竟係發生啲咩事？究竟佢傷咗啊，定係還是佢係又攋嘢？即係攋咩咧？Worlds Policy，OK。World 系咪呢兩樣嘢呢 m e l s o n 嘅反應就兩樣都唔係，但係誒、呃、究竟發生啲咩事係未知，OK 未知。但係就我可以我我可以同大家講一樣嘢、就是，就係誒嗱美國嗰度而家有幾多係 Roman Reigns 嘅粉絲呢？呢、這、一個我真係唔知啦。OK，你而家每個禮拜響。 電視上面見到佢成日俾人 bo 啦，OK，呢個大家都知嘅啦。但係 house 嗰邊就個情況就冇咁差，OK。但係喺歐洲嗰邊咧就唔得啦。歐歐洲嗰邊真我可以話俾你聽，歐洲嗰邊咧 Roman Reigns 係真係冇人中意嘅，係係唔得嘅 Roman Reigns 喺歐洲嗰邊係完全係。 冇觀眾源，而且係我我亦都見到，即係聽講話近期係 Roman Rings，誒、呃、而家繼續捧落去呢，係令到誒、呃、歐洲嗰邊有好多觀眾呢，係、呃、誒開始對 WWE 劇部係唔點睇，咁。 你話而 OK 而家你 WWE 鋪 out 咗啊 Roman Rings 嚟緊如下誒佢嘅誒歐洲嘅檔期 OK 咁但係下個禮拜一佢會會唔會出現呢？咁要要睇情況。我要 double check 翻就係、是、下個禮拜誒佢哋 Raw 究竟響邊度？我諗佢應該翻美國㗎 OK，因為因為平時佢哋呢啲咁樣樣嘅歐洲 tour 都係通常都係走大約。 誒、呃、一個禮拜左右嘅啫，咁應該唔會話，即係好少可能會走成兩個禮拜咁耐嘅啦。OK，以一個而家去，即係即刻盡快 double check 翻，就等等先啊。嚟緊一個禮拜嘅 raw，OK，、okay, 咦等,等先，等,等先，coming up，誒、呃、等,等先啊，raw 嗰度，誒、呃、，event 啊，咁啊，即刻。 睇翻佢哋嘅行程，好多啊！佢哋行程好緊密。哦，你啊，系啊，你喺 Buffalo 嚇，你喺 Buffalo，喺我哋啊多倫多隔離嘅啫。OK，即係大概兩個鐘頭車程，咁啱啦。OK，你你做完個 Buffalo，跟住咪即刻上嚟我哋多倫多呢一邊，跟住咪開始準備你一個誒十花 four series 咯。OK，咁啊，而且下個禮拜誒，即係喺 Buffalo 呢一集 r o 咧，你誒。呃 Gobert 同埋 Alex 啦，終於兩人碰面噶啦。OK，咁就誒睇下佢哋兩個究竟玩啲咩花神。咁誒、呃，我見到 Twitch 嗰度有人問、就是，就係誒點樣呀？Shear Reform。OK，嗱，搞啊搞笑在就係、是、誒、呃、有我、哦、我見到出邊有好多人咧都喺度話嗱，因為因為你。 嗰一場咁樣樣嘅 five on five，OK，Roman、okay? r i n g s e t r o l l e n 同埋阿 Dean Ambrose 共野一路，但係問題係你 Dean Ambrose 係對面嘅噃、哦、，OK。咁如果你話 s h e l d Reform，OK，、okay, 我我見到有一個先搞笑，即係嗰、那個那個所謂嘅新聞平台叫做咩四三四，OK 就話誒、uh, 會 set up 一個 s h e l d 嘅嘅 spot，OK。 哦，心谂你 Dean Ambrose 對家嘅，除非佢系叫做玩反骨，OK 就打翻自己隊，OK 咁你無他嘅，你唯一目標都係 A J Styles 嘅啫，即系會唔會出現一個 spot 就係、是、誒、呃，即系佢嗰三人 pow bomb 嗰個嗰、那個、呃、spot 咧，就會做落阿 A J Styles 嗰個身上。 OK，咁我谂你如果系做嗰个 s p a r k 嘅话咧，咁啊一定会有嗰个 pop, 即系一定会 pop 噶啦。OK，即系 The Show 重组，以我所知，亦都听过好多就系、是、即系你哋嗰、那個、即系好多诶点讲啊，好多 fans 都一路想等紧，想睇到呢一幕出现，即系即系。 即係有好多人都問過啊，究竟 The s h e l d 幾時 reform，或者佢哋會唔會 reform？OK，、OK? 咁或者可能真係你 Surface Series 嗰度係可能真係到期時會有呢啲咁嘅 spot 位嘅。但係如果你真話真係 confirm 咗嘅話呢 i m sorry，真係完全我都嘗試喺出邊問過，冇冇依方面嘅嘢。我唔知你四三四你點樣，你你係點樣樣、呃 即系你靠估估下当新闻啦。唉，I have no idea 啊啊。OK，咁就诶、呃、，Survival Series 嗰度 OK，里边有啲剧情就我我我觉得有少少隐隐地嘅。OK，即系 Smackdown 嗰边 OK，依依一个最 out 头。OK，嗱啱啱呢个礼拜 Smackdown。 佢哋做咗個 storyline 就係啊 Brian Corbyn 就唔知仆親受傷之類咁樣啦。OK，跟住就誒、uh, Brian Corbyn 就話：，哦、oh,，我唔打得你哋嚟緊一個 s u p e r f t a r Series 嘅嘅誒 team and team match okay。OK，咁就要要揾人補。咁你阿 s h a m e l e s 就叫個下邊細佢一級。 嘅 general manager，阿 Daniel Brown 就话嗱，呢度有一个 list，OK，、okay, 系我哋依 talent，OK，、okay, 你喺里边拣一个 o、okay, k 然之后你搞咗咁耐，OK，你竟然系拣一个系我都唔知佢叫 part time wrestler 啊，定系 <laughs> 定，我我我唔识点定定，即係我唔识。 點將啊 s h a m e McMahon 嚟到定位？OK，因為佢本身佢真係唔係一個 wrestler，佢亦都係一個四廿零歲就嚟到五十嘅一個有翻咁即係有年紀嘅 executive 嘅人。OK，然之後你個 storyline 話 the best guys is you，即係你呢個 s h a m e m c m a n 跟住我心諗你誒、呃，如果我我我係純粹係單純。 睇嗰个 storyline 嘅心态嚟到去睇呢个 storyline 嘅话咧，咁你即系话俾我听，OK？你其他你而家手头上 smart down 拥有嘅 talent 都唔及一个 shaming man，, man 因为我我睇呢个 storyline 嘅时候，因为 it's not fucking making any sense，OK？即系喺度喺喺通州打，OK？<laughs> 即系 <laughs> 我唔知，即系我我我唔知道。O、okay, K. 你你除咗 s h a m e n g man 之外，O、okay, K. 你有冇其他 option？或者你其实根本你未必需要系啊，uh, 即系啊、uh, Brian c o r b i n 嗰边。O、okay, K. 你你未必需要佢去做呢啲咁嘅 storyline、okay? 嗯。O K. 咁但系你你叫 s h a m e n g man 嚟对。O、okay? K. I don't 即系响好多 fans 心目中，OK 佢系一个 star 嚟嘅，因为因为你见到 OK 你当晚 OK 佢公布个 training man 嚟到去做个 fifth man 嘅时候，系系有个 pop 嚟嘅，我唔肯定 Toronto 嗰边啲 fans 点谂，我唔肯定。OK，而你场 match，OK、okay, 你你而家暂时有咁多场 match 系系即系咁、就是、样样嘅时候，咁呢一个我真系唔知啦。 OK，啊啊啊啊，read、really、懂唔懂？OK，prediction、okay. 嘅呢啲我我下个礼拜先至，即系再同阿、啊、Johnny 讲啦。OK，因为下个礼拜先至系 Survival Series okay.、嗯。OK，咁啊，其实讲真一句，基本上今日要讲嘅都差不多。其实今呢、这个礼拜新闻好少，我冇理由再讲 TNA 啦、啊。TNA 呢个礼拜又系即系都系咁，都系讲样嘢啫，停咗喺度。OK。 你誒、啊、即系 Anthem Sport 嗰邊，OK，到而家一刻都仲未還錢咩啊？啊,啊 Billy Corgan 啦，OK，即係原先我哋聽到就是、就係話誒誒賺嘅錢係一百八十萬，但係誒而家我哋即上個拜五我做完節目之後都即刻即係補充翻啲新聞啲資料、就是，就係誒其實誒、啊、Billy Corgan 要求嘅係二百七十萬。 因為原本佢哋嗰個 agreement 就係話，OK，如果你 TNA 係有啲咩 sell 嘅話呢，你誒 b c o l l 緊佢係可以有嗰個叫做誒、uh, sell premium，OK，、okay? 即係你誒、uh, 原本你係爭一百八十万，咁而家你誒。Uh, Atom n Spot 注資入嚟，OK，你你即係叫做某程度上一一話就話係 loan，OK，、okay, 但係實質佢哋係係想入股，OK，咁變相咗你如果你入股嘅話，咁變相咗 OK，咁我可以有嗰個 sell premium，咁係九十万再按託，即係即係話而家係二百七十萬，OK，而 Atom n Spot 佢嗰邊係唔想俾咁多錢俾阿 B i l l y c o g e n 嘅，係唔想俾二百七十萬咁、嗯，所以。 誒而家成件事停咗喺度，就一個原因之一。而另外一個原因就係 a n t h a m spot r 就係亦都係提出一個要求，就係、是、話要阿 b i Cohen 簽一份、uh, 即係協議書，就係、是、話保證 O、okay, K，你收完錢之後，你係唔會再叫做即係進行啲咩任何法律行動啊之類咁嘅嘢噶啦。O、okay? K，但係 Billy 就唔肯簽，咁啊變相咗。 誒、呃、隨時我即隨時 TNA versus Speedy Cohen 官司咧，隨時會有 round two，OK，、okay? 所以一個就誒、呃、大家拭目以待啦，OK、嗯。咁、呃、啊，另外就嗱、呃、或者誒、呃、我講以下嘅之前誒睇下你哋有啲咩粉絲想即而家聽緊直播嘅，有啲咩係想我講嘅，我就可以即刻揾資料講啦嚇。咁但係我而家想講嘅就係、是、誒、呃，因為我我。 較早之前都提一提過就係、是、Revolution Pro 佢哋嗰場 Global Wars，OK、okay? 咁就啊、呃、打咗啦。咁我啱啱再睇翻嗰個卡咧，其實個卡係哇，我都我即系我我我唔識點形容佢啊呢一張卡 OK，因為場場 match 都基本上係好似 Dream Match 咁樣樣嘅 OK。咁呢個所以我我啊係。呃 推薦俾大家，OK，因為我唔知道而家有有得睇未，OK，即係我我唔清楚佢呢個係 I paper feel 定係點樣樣啊之類咁樣樣，咁但係誒、呃、可以留意下嘅就係誒啊 feel D 係唔該晒，啊 Nigel 有 feel D 睇嘅，但係就誒 feel D 咁你當然要要 subscribe 要俾錢啦嚇，OK，咁或者睇下會唔會啊東東，know, 你我我知你有好多人揾斜佬噶啦，OK，咁、嗯、啊。呃 睇下，看看有機會嘅就睇下呢一場 Revolution Pro 嘅 Global Wars，唔係 Irish 個 Global Wars 啦、啊、嚇，係 Revolution Pro UK Global Wars 咁、嗯、因因,因為佢裏邊我而家睇緊佢嗰啲誒、呃、lineup，OK、okay, 係幾精彩嘅。OK 你 Lost in the Nobles 佢哋誒成、呃、隊會對住誒佢哋嗰邊有三個選手，呢三個選手我,我自己本身唔太熟。 OK，我先唔講佢嘅名，但係會係打 six six man 的，但係啲啊有有好幾場單打比賽係誒、呃、幾幾 interesting 嘅。OK，譬如你有阿 Marty s c r o l 打呢一個手神拉格，永田裕志打 Pitton，依一個我覺得會係幾好睇，因為因為兩個。 佢哋嘅打法都有啲 armature 底啊之類咁樣樣，所以我我我會覺得幾精彩。跟住你 Bushy 打依、這、一個誒 Will、呃、Osprey，嗱、啊、依一、這個先呢、這個先大鍋。OK，兩個 b r a t h e r o、okay, k 應該算係誒、呃、我哋今年全年最佳 b r a t h e r 嘅誒兩個都係候選嚟噶啦 c h r i s h e r o 同埋呢個石井志雲。OK。 跟住你當然啦，main fan，<event, S 1> 我哋頭先提過少少就係你誒柴田勝賴打呢一個 set saber junior，劇我頭先爆咗啦，但係純粹係睇下呢一個柴田勝賴係點樣樣抽贏呢一個 set saber junior 嘅啫。OK，咁呢一個誒、呃、到時即係大家留意下啦。我相信啊，我我哋某位聽眾咧會誒誒。呃呃会 会会成日 post 啲咁样样嘅 video 出嚟俾大家睇噶啦，咁、嗯、所以就诶、呃、大家记住留意，同埋就诶、呃，因为呢个礼拜小新闻咧，即系我我我发现系好多啲 r e s t i n g website 咧，同埋啲 podcast 咧，有好多都系会报道呢个 UFC，因为诶、呃、UFC 嚟紧呢个礼拜六咧有场极大嘅 show，终于即系呢呢一个 show 系系诶历史性嘅。 O K，喺紐約。O、okay, K，終於 U F C 首次眾軍紐約啦。O、okay, K，成功眾軍紐約咁就喺誒聽日十二號就誒、呃、U F C 二零五就誒、呃、會打噶啦。而呢一場二零五話明係歷史性嘅，成張卡亦都係會非常之非常之硬正啊。O、okay, K，可以話係誒而呢一個話題性人物 Conan n McGregor 亦都係會聽日打尾。a i n n 佢會打呢個 Eddie e l p h a r e z 嚟到去爭呢一個輕兩級冠軍。咁如果 a c o n o m McGregor 系聽日贏嘅話呢佢就會係 UFC 史上首位係可以同時擁有兩個冠軍頭衔嘅一位選手。OK。 即系依、這个依一句说话，以前我讲过咧，咁跟住有人抽情我就系话，喂，Alex 阿唔系佢唔系第一个喎，以前 G 唔系，以前呢个 BJ Pan 都试过系诶诶一个人系赢过两个级别嘅诶腰带喎，系啊，佢系试过赢过两个诶、呃、级别嘅冠军，但系唔系同时间嘛，OK。 因為 B.J. Pan l 佢贏 World Tour w a y 嘅時候，我記得好似唔知係零三零四左右，跟住後來佢係離開咗 UFC 走去打，好似唔知 K One 定 Pride。 總之佢離開過，而因為佢離開咧，而佢嗰個冠軍就 strip 咗，跟住佢翻到嚟之後，先至誒誒係贏咗嗰個輕量級冠軍嘅，所以佢唔係同時間擁有兩條冠軍腰帶。嗰陣時 P.J. p 而家講緊係 Conor m c g r g o r 係揦住個 f a i a w a y 即係羽量級冠軍嚟到走去挑戰個輕量級冠軍嚟爭個輕量級冠軍腰帶，所以佢誒。呃 阿 Conner McGregor 能唔能够成為 UFC 史上或者應該唔係 UFC 史上，史上直情係 MMA 界史上嘅首位第一人呢？呢、这、一個就真係等聽日。呢一場亦都係啊啊非常之精彩啦！咁啊跟住 Co-Me 其實聽日有三場冠軍賽。聽日 Taiwan Rulie 會打一、这個啊、呃、Wonder Boy 呢個 Stephen Thompson，跟住女子嘅 OK。 啊 r o a n d o 用 Jason 亦都會打嚟，亦都係誒會 defend 佢嗰條誒女子冠軍啊！我呢一個即即以前佢亦都推介過俾大家睇呢一個 r o a n d o 用 Jason，依、这、一個一即呢條女一定要睇，呢條女啲 striking 真係好乸恐怖啊！你聽，OK？誒跟住你之後有譬如 Chris Wyman 對住 r o r a l d o 啊，跟住你有誒、uh, Kevin Cuslin t 對住。 誒、uh, Donald s e r r o n i Ronda r o s s e 嘅死對頭 Michelle Ty，a 聽日亦都會打打一個 r e c a e l p e l i n t o n OK，咁、嗯、所以其實聽日嗰個、uh, UFC 二零五嗰個卡亦都係誒非常之硬淨。咁就誒，uh, 如果大家對 MMA 或者 UFC 有興趣嘅，OK，近排睇 WWE 或者睇誒誒摔角睇到流啦。 睇少少新嘢，睇啲激烈少少嘅嘢呢。我建議大家聽日去睇一個 UFC 二零。O K，我雖然我知道 Johnny 呢一個咧未必啱睇啦，咁但係就誒、呃，如果你哋係啊諗住即係叫做睇少少第二啲嘢，即係 refresh 翻自己，唔需要成日下下都要睇 s h 睇到自己個人麻木晒。我依家開始睇到麻木噶啦，我已經開始就嚟 O K。OK? 所以呢個禮拜我睇 show 呢。 即系我抄翻以前嗰啲 show 嚟睇，OK？我唔知，我我唔知啊！我唔知呢个礼拜发啲咩神经。我抄翻以前全日女，即系日本啊嗰、那个诶、呃、以前最大嘅女子诶摔角团体全日女，就抄翻以前丰田真奈美嗰啲比赛嚟到去睇。 我睇佢好幾場，譬如譬如佢對住阿、啊、井上圭子，誒、呃、又或者係睇翻佢以前對住阿 John Con 嗰啲誒比賽嘅時候呢喺對對我嚟講係啲感覺嘅。OK，就係、是、即係呢一個亦依一個亦都可以當呢個禮拜嘅話題咁嚟嚟對講啦。或者如果下個禮拜阿 John n 都都,都想同我講講嘅，就都可以講。但係我依家先講一樣嘢就係、是，即係我當我睇。 丰田真奈美同埋阿 Jocon，佢哋嗰三场比赛嘅时候，我个感觉就系、是、嗰种所谓摔角，佢独有嗰种艺术。我想讲嘅就系 create 点样响一场比赛嚟到去 create h i t o、okay? k 我谂攞翻中文解释就系、是、诶，点、呃、样响一场比赛入边制造嗰种张力出嚟。 而嗰一样嘢，我当我睇阿阿 j o 扎 n 对住丰田真奈美嗰幾場比赛嘅时候，我我系觉得就系呢一种艺术系响现今摔角界好多选手都唔识或者遺忘。 好多時即係譬如我哋睇 i n b o x 啊嗰啲，即係即係 P, P P W 嗰啲咧，好多都係即係而而而家一輩嘅嘅啊，摔角迷好多都係中意睇啲賣即係賣弄招式啊啲咁樣樣。OK，但係你你睇翻以前嗰啲咧，係呢啲誇張招式真係唔多。OK，但係佢哋係真係有一種方法係靠。 某一啲嘢，我我到而家我都解釋唔到究竟嗰一樣嘢係咩嚟。總之我依家禮拜我係睇下豐田真奈美同埋 R. J. k o n 嘅比賽，我係有有啲比賽我直情係翻睇咗好幾次添。我係未未真係點樣 get 到，係究竟佢哋依啲選手究竟點樣樣可以喺一場比賽入邊可以可以製造咁大咁大嘅張力出嚟？ 呢一個係我我到而家目前為止我都係暫時都諗唔明，但係的而且確係一種係啊遺失咗，亦都係一種非常之精彩嘅藝術嚟嘅。咁所以即係我嗱、呃，除咗我我頭先講就係、是、誒。呃 即係大家記住睇聽日嘅 UFC 二零五之外呢，我亦都係推薦俾大家就係、是、啊，睇翻啲舊少少比賽，就係頭先講咗全日女子阿 j o c o n 對住豐田真，豐田真奈未 o k 佢哋誒響二零啊，唔係唔係唔係，I'm sorry，一九九四至一九九五年呢兩年之間，佢哋打咗三場，OK。 而依三場喺 YouTube 上面係係揾到嘅，我都係喺 YouTube 嗰度睇啫。我建議大家嚟到去睇下，OK 跟。跟住誒睇完之後，你哋可以私底下俾翻啲 feedback 我、呃。誒，Johnny 如果係睇誒聽翻呢一集節目嘅話，我亦都希望 Johnny 可以誒睇、呃、下嗰三場比賽。如果可以，即係有機會嘅話，我哋下個禮拜亦都係斟酌，即係講翻即係類似個呢個 topic 咧。 就係究竟啲選手，或者以前啲選手，究竟點樣樣喺一場比賽入邊嚟到 create 嗰種 h i t 嚟到 create 嗰種張力。咁呢一個禮拜，睇我下我下個禮拜再同阿 Johnny 講啦。OK，但係呢個禮拜都要要講嘅都差不多。我得咁我係 Alex，下個禮拜記住係下個禮拜四啊。OK，唔係禮拜五啊，下個禮拜就記住聽我哋叔個時報係咁。拜拜。